所以霍汶希被譽為香港最後一位金牌經紀人。香港娛樂圈曾經用呢句話嚟形容霍汶希：冇成唔到名嘅藝人，冇唔能夠排除嘅危機。自從霍汶希加入英皇之後，就一身撲喺工作上邊，每日工作超過16個鐘，10幾年嚟休假唔超過20次，而第一次請長假仲係因為要生小朋友。大約喺2010年嘅時候，霍汶希同德利健集團總裁何丹青相識相戀。同霍汶希一樣，何丹青亦都係年少成名，21歲就開始做生意，憑借住得天獨厚嘅經商天賦，苦心經營若干年，終於賺低咗上億嘅身家。一個係霸道總裁，一個係娛樂圈嘅女強人。原本兩個冇交集嘅人，卻彼此撞出咗愛情嘅小火花。但隨住了解嘅日益加深，兩個人連磨合期都捱唔到過去，就喺交往1年之後無奈分手。不過更加令人意外嘅係，兩個人分手之後，霍汶希先發現自己有咗。如果換作其他人，可能會選擇棄子保身，維護名譽，但內心強大嘅女人卻做出咗截然相反嘅選擇。喺得知自己會成為媽媽嘅嗰一刻，霍汶希就對 BB 充滿咗期待，於是毅然決然咁選擇做咗未婚媽媽。霍汶希嘅做法令到媒體一片嘩然，因為呢個選擇無形中喺度挑戰緊傳統嘅道德觀。正當霍汶希陷入滿城風雨嘅時候，一個中年男人出嚟撐佢，幫佢講嘢。呢個人就係謝霆鋒。佢對霍汶希講：唔使驚，想生就生，生低之後我養你哋，養你哋一世。霍汶希聽到呢句話，眼淚差啲流咗落嚟。令佢諗唔到嘅係，當初嗰個佢為之遮風擋雨嘅男仔，已經成長為可以幫佢擔遮嘅中年男人啦。謝霆鋒嘅話令佢動容，亦都感到好溫暖，所以佢毫不猶豫決定生低小朋友。直到2013年，霍汶希先至喺母親節嗰日公布咗自己有小朋友嘅消息，收穫咗好多嘅祝福，但佢就冇提到小朋友嘅爸爸係邊個。如今個女已經11歲，繼承咗媽媽嘅基因，生得非常之靚，而且非常之可愛又乖。但由於生得有幾分似謝霆鋒，竟然有網友懷疑呢個係謝霆鋒嘅小朋友。畢竟謝霆鋒同霍汶希有太多嘅交集啦。對於咁樣嘅無稽之談，謝霆鋒懶得理，畢竟清者自清。佢如果出嚟解釋嘅話，話唔定仲會俾人越描越黑添。喺佢心目中，霍汶希係佢嘅恩人，冇佢就冇今日嘅謝霆鋒。而家霍汶希將個女教得好好，家庭同事業兩不誤，俾咗個女精神上邊嘅富養，因為事業有成，仲俾咗個女富足嘅物質生活。女強人大概就好似霍汶希咁樣吧，從來都唔講空話，一步一個腳印咁從底層做起，用實力贏得大家嘅尊重，奠定咗自己喺港圈嘅地位。而佢同謝霆鋒呢段深厚嘅友誼，亦都令我哋睇到友情嘅重要同埋溫暖。涓涓流水不因石而阻，真摯友誼不因遠而疏。希望佢哋友誼天長地久。霍汶希已經52歲啦，仍然美麗優雅而且自信。祝佢往後餘生越嚟越好。